啲大龍咁而家佢上邊係咩嚟咧？上邊都係啲酒吧定咩嗰啲咩？哇！夜晚呢個着燈都幾靚喎，呢個係。酒店大堂，呢度有酒店，穿過去對面就有個酒店。哦，穿過對面就有個酒店，即係呢個啊，就係呢個穿過對面個酒店大堂。多功能廳，無星空中花園，無星空中花園。受充電咩多食啲嘢先。無聲其實呢個酒吧仔嚟嘅，想約你喝咖啡，25蚊。酒吧仔布打領加，呢幾休閒喎，冇人坐嗰隻喎，幾休閒喎，幾坐下都好喎。或者個帳幕仔啊，植物鏈，植物鏈，有啲沙漠 feel，不過嗰度曬曬地，超下先。